喂，晚安啊，各位聽眾，今日係2025年，今日就係5月5號。嗱，我見到呢個係邊個咧？大家期待咗好耐嘅阿 Rex 黃鄭俊仁，打下手掌先嚇。喂，多謝你啊！今日乜叔咧就約咗去食飯，咁咧就同佢傾咗偈啦。嗱，基本上咧，中年好聲音咧就係2024年第三季啊嚇，2024年9月開始咧就正式第一集啊，冇記錯。海選嗰陣時好似係7、8月嘅。呢咁多月啦，9至10個月啦，咁你個心路歷程，你覺得係點樣？辛唔辛苦啊？我想問問你。其實如果你問我咧，真説話嚇，真説話係真係辛苦㗎。邊方面辛苦咧？覺得？其實係辛苦係因為除咗我哋要犧牲好多工作上嘅嘢啦，工作上嘅安排，因為我本身係唱 band 㗎嘛，咁我自己嘅工作上我都要安排好多嘅replacement 去幫我唱。咁你知㗎啦，好多時候其實你安排其他人去幫你唱嗰陣時咧，嗰啲 client 佢就會有好多要求啦。佢覺得唔係阿 Rex 唱啊，話唔得喎，好似唔夠火候喎，感覺唔啱喎，唔係我要嗰隻喎。係好多時候我哋都要去做嗰啲叫做咩咧？係去氹下佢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咧我人喺香港啊，我係比賽緊啊。咁希望咧你唔介意啦。呢位歌手咧其實係我哋好出色嘅歌手嚟㗎，係我學生嚟㗎嘛。咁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不如我俾少少 discount 你啦，你俾啲好嘅 comment 我哋啦。我哋係咁㗎，每個人都要去做呢啲叫做係 show hold 叫咩啊？着數啊，就唔係啊，買咗嘢之後嘅嗰個叫做優惠定係咩咧？show hold 緊 show 叫咩啊？唔知喎。show hold 啊？係啊，銷售嘅售售後服務係咪啊？係啊，售後服務啊，係啦，我哋要做好多呢啲售後服務啊，因為咧其實你都知㗎啦，其實結婚係一生人一次，咁其實好多新娘咧，其實都比較挑剔啲嘅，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小心去處理呢啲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真係會孖叉你㗎。乜叔喺度問一樣嘢先，你9個月裏邊咧，除咗參加啲比賽之外咧，中段有冇接過呢啲 show 啊？中段係有嘅。咦，咁你已經開始有啲出名㗎嘞噃？係啊，其實講真喎，馬來西亞人真係有睇呢個節目㗎。我原本覺得係馬來西亞應該好少人睇啦，香港好多。係咁最後真係有人睇㗎喎，同埋咧我去唱嗰啲 function 嗰啲 wedding 嗰陣時咧，我休息，因為我本身都係幫佢哋主持嘅，我係做埋主持人嘅。聽你把聲都似做主持人啦。係啊，咁嗰陣時休息嗰陣時咧，有幾位姐姐過嚟，你好啊，黃鄭俊仁，喂！衷心加油！我每個星期都睇你㗎，可唔可以同你影相？係咁咯，我覺得好 surprise 咯。OK，咁9月嚟啦，咁中馬兩邊飛啦，都見到你搭嗰啲飛機嗰啲照片啦，咁有時自己揦住個行李就飛嚟香港啦。咁當中啦，9個月裏邊有咁多首歌曲啦，邊首你最滿意啊？9個月啦，第一首《同花順》一定係最滿意啦。乜叔都係最中意你首。係啦，係最可以代表黃鄭俊仁嘅一首歌嚟嘅。咁如果你問我要揀幾首㗎？2首啊，淨係2首啦。3首。3首啊？3首你唱。咁我唔理分數高唔高㗎咯。唔理分數，你自己覺得 present 出嚟係你其實係好滿意，唔好理人哋啲分數點。我想揀多啲得唔得㗎？3首好啦，其他都好㗎啦。3首好啦。我自戀啲想揀多啲。呢個就係黃鄭俊仁好得意㗎。我想揀同花順咧，一定係啦。愛火花算唔算？愛火花係一定。愛火花我都幾中意。係啦，愛火花啦，因為係我做咗好大膽嘅一個嘗試嘅。其他嗰啲都好嘅。係，其實你問我咧，between 我不會唱歌同埋 Take On Me 之間咧，好難選擇，因為咧呢2首歌都係我覺得自己好滿意嘅作品嚟嘅。我不會唱歌係因為我完全未聽過呢隻歌。嗱，咁你就叻啦！你真係個 music sense 好勁。唔敢講叻。唔係，係好好聽，我唔怕係我講嘅。OK。真係好聽，我講嘅。因為你聽到你兩個佢同阿趙俊成嗰個合拍度咧，係有個人晾住一齊唱，你聽到係唔會大家出邊個搶邊個，但出嚟嘅和聲係好融合嘅，係 blend 得好靚嘅，係啦。多謝你咁支持呢隻歌，其實我都好滿意嘅，因為喺攞到呢隻歌嗰陣時咧，我心態上係
唔好叫我唱呢隻歌，因為唔識未聽過。好，因為冇人想唱嗰陣時六組啊嘛。Case 老師一問你哋有邊個聽過我幫佢唱歌㗎？我一聽咁難唱嘅，唔好叫我。最後真係叫咗我同埋進成兩個人。你研究幾耐呢首歌？其實好快啊，因為個時間好倉促啊。好似係2個星期之間。喺邊度練歌嚟寫你？其實係冇練到嘅開始，其實因為我翻咗馬來西亞，咁佢好似係北京，咁嗰陣時我啲歌星組咯，我啲歌星佢哋之後，我哋就各自各生活啦，咁又翻去做嘢啦，咁你好短時間就2個星期去休息下，咁嗰陣時係做咗揀歌呢個動作之後咧，就係去揀係用咩 arrangement 去唱，係點樣去唱。同埋咧，你2個要去夾定點樣和音，咁最後咧，其實因為我知道咧，好多人都唔係好中意做太多嘢、太多工作。咁我知道進成係佢最叻就係做 mixing 啦，同埋做嗰啲電腦嘅嘢。咁我佢講，不如和音你交俾我啊，我自己幫你寫好咗嗰啲和音之後咧，我 send 俾你，咁你就照住去唱，我就照住我個 part 唱咁樣。我就 send 翻我個 part 俾你啦，你就咁樣砌出嚟啦，咁我就用呢個方式去練咯，就係咁噶咋。咁自己練咗幾次之後咧，就飛到香港前2日去 Case 老師嗰間 studio 去俾佢執幾次，好似係執咗3次，就咁唱啦都。好成功啦！係啊。嗱，咁喺9個月裏邊咧，乜叔咧，我係即場諗㗎啲問題啊。都知你病過嘅，都慘啦。咁因為你始終人生路不熟啦，喺呢度即係都病咗啦。咁大家好感恩啦，有人照顧啦。咁大家都要小心健康啦。咁嗱，我想問一問你，你覺得咧香港而家你喺香港啦，有一班好即係好係啊，我嘅海豚粉不特止啦，仲有一班新嘅新力軍幫你啦，即係真係抱不平啊！我哋咁，你覺得你有啲咩嘢想同佢哋講咧？其實我自己係好 surprise 係有呢一種嘅待遇，因為嗰陣時我嚟香港嗰陣時，好多人同我講唔好去香港啊！香港人好毒㗎，講嘢好衰㗎，佢哋好冇禮貌㗎。咁嗰陣時其實我都驚驚地嘅。乜叔係咪先？你唔係，你絕對唔係。咁我嚟到香港咧，其實我先至感覺到，唔係喎，香港人其實好有人情味喎。街邊有冇人揾你影相啊？有，同埋好 warm。尤其是係其實我去搭地鐵啦，佢都會行過嚟。請問你係咪黃鄭啊？係啊。你好，我好中意你㗎，每個星期咧，其實我只係睇你唱歌㗎咋。你聽到呢啲嘢，呢啲鼓勵嘅説話咧，其實你係你覺得好窩心㗎，係你完全冇諗過咧。其實你係一個馬來西亞人嚟到呢度追夢，咁人哋係土生土長嘅香港人支持你喎。我覺得係啊。係啊，其實對係咯，其實對我嚟講係好大嘅鼓勵同埋恩賜咯，同埋咧我其實覺得收穫最大咧係我一班海豚粉，因為其實我班海豚粉咧其實對我係真係好好，我病咗4次啦，真係咩病啊？4次嘅，第一次係最慘嘅一次係我唱飛機場的10點半，哎呀！前2晚咧我去唔到 rehearsal， 完全行唔到，屙嘔又屙又嘔，咁咪食錯嘢啊？係又屙又嘔又發燒。咁發高燒啦，咁又行唔到路啦。嗰陣時佢哋係 check 出嚟係因為我食咗嗰個 antibiotic，嗰個 antibiotic 其實係唔啱我嘅。not compatible。係，同埋有 side effect 啦出啦。係，同埋咧係感冒菌入腸。大鑊。係最辛苦、最痛苦嘅一件事，因為我 keep 住要嘔又嘔唔出，我屙又屙水出嚟嘅喎。咁其實係好辛苦嘅。咁好似講得好 detail 啊！唔緊要啦，我係個醫護人員喺度。唔係咁真係好辛苦咯。咁嗰陣時我同我粉絲講，因為係真係會長同埋有2個 admin 一齊嚟到我酒店咁樣去照顧我啦。同埋咧嗰陣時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冇㗎啦。我話慘啦，飛機場的10點半又咁難唱喎。我話慘啦，我呢一次應該係冇㗎啦。但係就唔似你唱，你出場嗰陣時唔似病喎。其實我係咁嘅，我想同你分享下我點解係咁咧？
其實嗰日咧我打咗針嘅。